唔想你哋心愛嘅衫越洗越污糟，洗完之後有異味同埋有細菌，咁就要定期清潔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，用低成本就可以清潔一般嘅污垢、水垢同埋霉菌，效果非常之好。過碳酸鈉係一種好好嘅清潔劑，可以消毒啦、殺菌、漂白同埋去油脂嘅功能。大嘅洗衣機用2杯，細機用1杯，亦都視乎你幾耐冇洗過。用熱水或者暖水嘅效果係最好嘅。未加滿水，已經見到好多污糟嘢走晒出嚟，呢啲可能係污垢、水垢、洗衣劑嘅殘留或者係霉菌。清潔完之後，過濾唔到嘅污物咧，可能會留喺洗衣機裏面，可以用濕毛巾抹走佢。每次洗完衫之後，打開洗衣機門，等裏面通風乾燥，防止霉菌滋生。用得10年8載，最好就請一啲專業嘅清潔洗衣機公司深層清潔。